喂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啊，話說真係太凍啦，咁啊，諗住今朝就可以拍下片咁樣啦，咁但係真係太凍，所以咧就越瞓越晏，咁啊，而家先蒲頭，所以咁多位都記得着夠衫，真係搞唔掂。好啊，嗱嗱聲啦，入正題啦，咁啊，因為琴日幅圖咧就用咗指數，即係正股嗰個指數嚟畫，咁啊結果期貨啲棍咧就出唔到，即係睇唔到，所以今日咧就用翻期貨幅圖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呢個平台嘅期貨咧係會遲15分鐘，咁啊所以咧我用咗你而家見到啦，呢個叫 HK50，係 from 呢個 Pepperstone 係另外一個交易平台啦。嗱，我唔係做廣告啊，純粹講我而家用緊咩圖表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啲指數嘅數字咧係唔一樣嘅，即係咩咧？而家係行緊26121啦，26120啦，咁期貨真係期指咧，可能係26160幾咁或者150幾咁啦嚇，爭幾十點嘅，但係幅圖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係啲數字唔一樣啫，係啦。咁啊，講完呢啲直接入正題啦。咁啊，所以因為幅圖同我琴日用嗰個唔一樣，就要重新畫過啦。但係一樣噶啦，上邊嘅橫行區我唔講啦，係啊，唔嘥大家時間啦，咁啊直接跳入去啦嚇。呢個橫行區已經講咗2日噶啦。咁啊，琴日講到係而家重要區域啊嘛，啱啱係另外一個小型呢個橫行區度增持緊啊嘛。咁我就話我揾到我哋有個機會去介入，係啦。咁嗰個機會係點樣出嚟嘅咧？琴日已經講咗啦，不過今日因為要畫過咧，咁啊順便就好簡單咁複習下啦。總之就係好簡單話，因為呢度見到節奏改變，係咪？之後咧就出咗一支針就打破前頂，咁啊我就話可以搏一搏喎。咁但係係啦，琴日就行到咁樣噶嘛。咁但係我琴日講得好清楚，我係用呢個區域嚟做我嘅買入位嘅，係啦，唔係我吹水㗎，你自己睇翻。咁咧呢個區域係點樣嚟咧？就係因為源自於呢個底啊嘛，前一個底嘅附近啦。哎呀，手殘啊，冬天真係係啦，呢個底嚟噶嘛。咁你而家延伸過去，咁咪一樣咯。啲人成日話頭肩係咩？Head and shoulder 飄柔洗頭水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就係咁嚟嘅。咁所以我就喺紫色區買入啦。咁啊，琴日講到呢度嘅，咁啊結果佢啊真係俾我哋嗰個抽啦。咁咧呢度我想同大家講多一樣嘢先，因為咧呢個係有教學成分嘅，就係呢一解呢一個右邊呢個箭嘴指住，同左邊呢個箭嘴指住，係同一樣嘢嚟嘅，係咪好似啊？突然之間行急速改變個節奏，急隊之後，但係又一棍扮上嚟，之後打破前頂，之後就反彈啦。咁所有嘢咧，其實唔係所有嘢，其實圖表咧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好多嘢不停咁重複發生嘅。咁當然啦，唔係淨得呢個 pattern 啦，有好多種 pattern 啦，但係都係嗰啲行法啦，咯。所以睇多啲嚇。咁我查走啲嘢先啦，因為講翻之後啲嘢，唔想太多嘢去混，太多嘢喺個圖混淆大家。OK，咁琴日我真係有做到啦，我真係見到detail 唔講得太多，但係我就話俾你知，你見到佢呢度急抽落嚟，而佢企翻上黃色線咧，我就已經係即刻買㗎啦，要即刻買，因為你見到左邊啲卡呢啲係一抽好快嘅。咁如果佢企得翻上嚟挑戰呢啲位咧，你就要快手買。咁但係因為呢個係分鐘圖發生嘅嘢啦，咁佢時間點上面或者時間框架入邊咧係屬於小型嘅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如果你一個日線圖嘅趨勢咧，喺分鐘圖可以變扮打完之後咧，去到一啲小時圖嘅阻力位咧，就行完彈完之後繼續跌，或者繼續翻再之前嘅趨勢。可能有啲複雜，遲啲出片再講啦。但係意思就係你呢一下見到咁樣樣，係要搏反彈，但係唔代表即刻要睇27000。咁所以咧講咁多係想表達啲咩？就係我喺分鐘圖出現啲咁嘅趨勢，我搏反彈。你見到啲小時圖嘅頂咧，可能你就要走啦。
或者食三分一啦。咁我係好清楚我係要食三分一嘅，因為你見到小視圖啦，小視圖手殘又手殘，係啦，因為小視圖咧係出咗個所謂頂啦，或者阻力位啦，所以你一定要基於都係嗰句冇水晶球嘅情況下，你有呢度差唔多成200點，你一定要食三分一去保護自己嘅倉位，因為呢個另外一樣嘢就想表達嘅就叫做心法啦，叫交易嘅心法啦，或者叫心理陷阱又好咩都好啦。股票市場咧好得意嘅，同人性咧係行相反嘅。咩叫行相反咧？即係譬如你人生譬如你要努力做翻工，努力讀書，你要做人要有希望，要正面，係好有用嘅對你做人。但係你股票市場，如果你用希望咧，係會害死你嘅。你越堅持咧，你就死得越慘。所以咧係你要用相反嘅思考方式，你係要保護自己，你係唔好有希望，你係只係能夠諗咩係最有益於你嘅決定咯，或者最安全嘅決定咯。所以呢啲位263，我好記得我263，我食三分一啦。咁仲有3分2咧，我都係未走嘅。咁嗰3分2係咪要坐到27000咧？我真係答你唔到嚇。而家跌得好似好犀利啦，急插翻落嚟，但係係咪話代表彈完咧？咁其實都係仲係插翻條線先。而家都仲係嗰個重要區域啫嘛，係嘛？重要區域啫嘛，紅色線啊，都未正式穿翻落嚟。咁但係嘅意思就係我有200幾點嘅利潤去保護我呢一注，咁我呢一注已經係唔需要成本再溫落去咯，係嘛？咁你之後就唔好再做任何介入咯，你就等佢行俾你，一係我就落翻嚟止蝕，一係咧我就坐到去27000。咁其實佢而家行到呢啲位，佢都係增持緊啦。咁係啦，咁佢會唔會落翻去？我唔知，佢會唔會打27000我都唔知。但係呢個位係佢之前假突破落嚟嘅位置，咁我而家踩翻，咁佢會唔會上翻咧？下半晝真係唔知。但係你唔好見到好似上半晝哇急隊落嚟啊，就話要沽。而家佢都仲企咗喺嗰個重要區域嘅上面嘅。咁個市就係咁咯嚇，咁都係嗰句冇希望噶啦，即係冇希望嘅意思就係唔好用希望嚟覺得佢一定會上27000，亦都唔好覺得好絕望，就係今朝高開之後懟晒落嚟又玩完啦，要極沽，唔係，你係要揾最有利嘅位置去介入咯。咁而家就等佢行俾我哋咯。咁我就自己食咗三分一去保護自己啦。咁之後另外三分二咪等佢行俾我咯。喂，輸嘅即係嗰三分二要割嘅咪割咯。咁割我用邊個割咧？我咪用翻呢個位咯。其實應該要低啲嘅，可能用到呢個位，即係26000都唔出奇嘅，因為佢可以即係大家成年人我照講粗口啦，佢真係可以好撲街嘅喎，佢可以呢個位殺到你一下，我哋成日都話呢個叫 money sweat 佢要升嘅，佢整咗支針落嚟，吉吉打晒你啲好倉指示，佢正常都唔出奇。咁所以個指示我會 set 低啲嘅，係啦。咁呢啲 set 位嘅遲啲再講啦。但係呢一刻我諗大家在乎嘅就係嗰個市會點行啊嘛。咁我答你唔到啦，但係我就話俾你知，嗰個做法或者嗰個策略就係咁咯。咁希望大家會啱睇為中意啦。咁同埋中間涉獵嘅細微嘅技術位都仲有好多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即係留個言俾我，同埋 subscribe 訂閱。咁因為夠50人咧，我先至可以開 live，咁我先可以同大家有交流，咁我先知大家想聽啲乜嘢。咁我都係散戶嚟嘅啫，咁我都係想同大家交流下，同埋分享下自己我識嘅嘢。咁唔好諗住話要跟我買咁。係啦，我哋呢個平台希望做到嘅就係同大家交流下，學習下，同埋唔好行咁多冤枉路咯，就係咁咯。多謝大家，記得訂閱。